哇！呢個牛肉你睇下，仲識喐㗎。所以唔單止話潮汕嘅牛肉好好食，其實佛山高明嘅烤牛肉啊，真係都唔錯啦。朋友過嚟揾我啊，專登開個幾鐘頭車帶佢嚟高明呢度食烤牛肉。Let's go！ 你唔好話高明烤牛肉真係超正，好大個海鮮池啊！哇！佢哋呢度嘅鰻魚超正啊！喂，老細整好少地方有啲咁爽口嘅，真係新鮮現湯啊！下邊一樓咧海鮮池，二樓咧就係烤牛肉嘅。呢個環境睇到都想食啊！今日嚟得晏啊，牛肉都快賣晒啦，不過睇落真係好新鮮啊！哇！呢個牛肉你睇下，仲識喐㗎。點解每份牛肉都過稱？上之前咧係幫手醃埋嘅，撈完嘅牛肉生嘅睇到都想食啊！誇張已經滿晒啦，嗱嗱聲攞個位先。一入嚟成間店咧，聞到嗰個烤牛肉嗰陣味真係好香。先上咗個炒米粉啊，夠晒碟頭啊，睇落好有鑊氣啊！每次嚟佢哋呢度都會點呢個炒米粉啊，米粉咧好爽口。高明牛肉啊，佢哋有嘅部位啊，基本都點咗啲啦。呢個牛脷條啦，上咗炭爐啊，點咗啲紫蘇葉嚟到，基本都會點嘅。鰻魚啊，哇！你睇佢頭仲識喐啊！烤鰻魚要技術啲啊，都係叫工作人員嚟幫手烤好啲。鰻魚切得好厚身大塊㗎，真係好大條鰻魚啊！一條鋪滿晒，擺質咗你就知道啦，真係好厚一片啊！鰻魚配嘅蒲燒汁，慢慢烤佢，慢慢嘆佢。鰻魚烤好啦，可以食啦。啱啱烤上嚟嘅鰻魚啊，真係好鬼正啊！點紫菜芝麻，個肉質真係好結實，好彈牙，油脂係好豐富嘅。每次嚟呢個鰻魚肯定會點啊，加咗少少檸檬葉啊，仲更加鮮啲添。鰻魚肉質口感真係太正啦，太久啦。變色點睛。當我烤完這個，下一個就要試試我自己手藝啦。呢個牛肉啱變色，仲有少少粉嘅就得啦。值得一讚嘅係呢度嘅人唔單止有幫手烤，同埋咧係好熱情，專業人士烤嘅高明牛肉，點經典調料，辣椒粉、孜然粉、少少檸檬絲，好香牛肉味，又嫩滑，好有口感，配住紫蘇食仲香。呢度調料幾多啊？整咗個濕辣醬，濕辣高明牛肉。烤肉點少得蒜頭咧？一啖烤肉一啖蒜，好爽呢陣味。到我嚟烤啦，等大家試下我嘅手勢，牛脷先，唔好話聞落去啊，自己烤嘅特別香啲嘅。哇！呢個牛脷好食，又嫩又爽噶。整塊牛脷條嘅部位嚇，可能牛脷條口感更加有質感啲，自己烤嘅仲好食啲。除咗烤牛肉，點咗少少海鮮，烤生蠔、蒜蓉烤嘅，生蠔夠肥美，有人整咗6隻。每次過嚟高明食牛肉真係爽，新鮮嘅牛肉攞嚟烤，加埋佢炭火嗰個爐真係好香。飯點過嚟啊，啱啱真係哇位都冇啊！隔離幾鐘車過嚟就係帶個 friend 過嚟呢度見識下咩叫真正嘅高明烤牛肉。知道高明咩好食嘅咧？評論區度講，再見，留個小我數。